弟兄姊妹，大家好，又到咗我哋主日講道反思分享嘅時間啦。啱啱過去嘅星期日裏面咧，我哋嘅講題就係叫做軟弱中嘅同在，而我哋用嘅經文咧就係列王紀上19章1至18節啦。嗱，呢段經文咧係講述咧先知以利亞咧，佢喺迦密山贏晒嗰啲嘅假先知之後咧，被耶洗別追殺嘅一個段落嚟㗎。嗱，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段落咧嚟到去體會一下神咧其實唔係只係咧我喺我哋剛強勇敢嘅時候咧先至俾我哋見到佢㗎喎，其實咧喺軟弱裏面咧神都同我哋同在㗎喎。神咧其實一直都冇離開過以利亞嘅，因為以利亞佢做咁多神蹟，一路去到迦密山去嚟到咧戰勝嗰啲嘅巴力先知嘅時候咧，其實神一直都係眷顧緊佢，引導緊佢嘅。我哋會睇到一場咁樣嘅對決，如果贏咗之後咧，背後咧一定咧會出現一個咧我哋好期待嘅畫面啊，就係咧嗰啲嘅王會悔改啦，嗰啲人咧會歸向耶和華啦咁樣。確實咧喺個經文度咧真係出現過一剎那嘅，但係真係一剎那啫。當耶洗別落咗一個追殺令之後咧，所有嘅成果好似突然間一掃而空，唔見晒一樣。以利亞就喺呢個時候咧覺得非常之灰心。弟兄姊妹，或者我哋都有經歷過呢個嘅畫面，就好似坐過山車一樣喎。我哋咧付出咗好多努力啦，好多嘅精神嚟到做一樣嘢。我哋咧好期待做咗呢樣嘢出嚟之後咧，會咧好有成果嘅，好多人欣賞嘅，係會有一個咧非常之高嘅期望嘅。但係當我哋真係做咗出嚟之後，我哋發現嗰個果效咧係非常之少，甚至乎係真係曇花一現，甚至乎係零啊！喺個時候，我哋就會開始諗啦，會唔會其實我哋行錯路咧？過去嗰個時間心機係白費咗啦，而家就非常之灰心啦。總之唔嘥咁多時間啦。又或者我哋真係太過高估自己啦，覺得咧我哋真係可以咧勁過之前嘅人嘅做呢樣嘢出嚟，但係咧確係唔係咁樣喎。甚至乎可能咧好似咧以利亞一樣，佢覺得非常之孤單，因為覺得冇人明白佢點解要去做呢啲嘢出嚟，係嘛？身邊嘅人每一個人咧都睇唔到。弟兄姊妹，我哋有冇一啲經歷過咁樣類似嘅感受咧？係嘛？如果有嘅時候咧，或者咧我哋可以睇下神要我哋喺當中學習啲乜嘢啦。好多時咧，我哋見到呢啲灰心嘅人啊、孤單嘅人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同佢講：你要加油啊、努力啊，咁你先至可以行落去噶嘛，係咪？我哋好呢個時候覺得，人嘅説話去安慰、去鼓勵佢係最重要噶啦，咁樣。但係如果我哋咧細心去睇列王記19章4至8節咧，喺呢個時候咧神咧冇講啲乜嘢喎，神只係派咗天使咧嚟到係照顧以利亞啫喎。神咧冇即刻話以利亞咧係你信心少啦，係咪？你要加油啦，你要做好啲啦，我一定陪伴你嘅，冇講呢啲嘢。神咧其實非常之了解以利亞佢為呢個嘅耶和華大發熱心呢件事嘅，佢明白咧以利亞佢失望嘅，但係喺個時候咧，神咧決定我唔用説話嚟到安慰佢，神派天使我哋一般人都會覺得喂，天使就係神派呢個天使嚟到傳話㗎啦，係咪？但係我哋發現咧喺個經文裏面咧，天使都冇講過啲乜嘢啫喎。天使咧只係叫你喂起身啊，食嘢啦咁樣嘅啫喎，叫咗2次。喺呢度咧俾咗一啲少少嘅提示我哋，喺話俾你聽咧，我哋面對一個咧灰心失意、孤單嘅人嘅時候咧，有時候唔係講説話能夠安慰到佢。反而咧係我哋需要關心呢個人佢嘅身體需要，甚至乎係情感嘅需要。試諗下以利亞，佢基本上咧就喺羅騰樹下想死嘅，所以對於佢嚟講餓死就最好啦，係咪？一個灰心失意、非常之低落嘅人咧，其實佢真係連食嘢佢都冇心情，係嘛？但係如果我哋作為佢身邊嘅朋友咧，我哋唔係要第一時間咧嚟到講啲説話咧，希望佢再試起翻嚟去跑啊，而係咧我哋需要照顧佢身體嘅需要，甚至乎咧好似天使一樣陪伴佢。我哋會見到咧喺呢個時間裏面咧，天使咧係陪伴佢咧就40晝夜
喺呢個時候咧，我哋40晝夜，我哋就會諗到一樣嘢，就係咧喺聖經裏面出現過好多次，就係以色列人係喺曠野裏面40晝夜啦，洪水嘅40晝夜啦，甚至乎咧喺新約裏面耶穌禁食40晝夜啦。嗱，40晝夜咧話俾佢哋聽一樣嘢，就係神要喺呢啲嘅日子裏面咧係陶造我哋、磨練我哋。當我哋要被陶造、要被磨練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身邊好需要有人陪伴，或者咧呢個係一個好嘅提醒嚟嘅。當我哋面對身邊嘅朋友嘅時候咧，佢哋真係咁失意、咁灰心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唔使多講啲乜嘢。有時可能咧陪佢食一餐飯，甚至乎整埋餐飯俾佢食，喺佢身邊陪伴下佢。有時真係唔需要講多嘅嘢，可能咧就成為佢咧能夠走40晝夜呢個路程嘅一啲嘅力量嘅。咁最後咧，真係以利亞咧，真係去到神嘅山何烈山嗰度，佢就開始與神相遇啦。咁神咧喺嗰度咧先對佢講説話。嗱，當時以利亞就好似一個咧灰心失意嘅人啊，匿喺自己間房裏面一樣。但係神咧就叫佢：喂，你走出個山洞裏面睇下啦，咁樣啦。咁其實咧係要想以利亞咧去睇下一啲咧神要佢睇到嘅嘢，就係咧一個烈風啊、地震啊同埋火呢啲嘅異象喺裏面。但係咧，神都唔係要去睇呢啲哇咁稀奇咁勁嘅異象喎。原來咧，我哋發現咧喺個經文裏面咧，喺呢啲異象後面咧，神有聲音嚟到説話喎。呢啲聲音正正係咧要提醒以利亞一樣嘢，就係哇，你見到咧呢啲事情嘅表面可能都好稀奇，可能都好特別，但係你要留意背後嗰個信息係啲乜嘢。或者用翻以利亞呢個例子嘅時候，佢可能見到，喂，亞哈王呢個耶洗別或者嗰啲以色列人全部都唔悔改嘅，可能個表面就係呢啲嘢，但係再一次提醒以利亞就係喺呢啲事情嘅背後，其實你見唔見到上帝有啲乜嘢計劃喺度咧？咁樣或者咧呢個咧就係以利亞要學習嘅事情，亦都可能咧我哋自己要學習嘅事情。嗱。神咧問咗以利亞喺度做啲乜嘢嘅呢個咧以利亞咧都用一種咧喺度呻嘅方式嚟到回應佢，但係神咧真係講一個計劃俾佢聽啦，話俾以利亞聽，你要去咧膏立一啲嘅王同埋一啲嘅先知。咁咧原來呢啲王嘅先知咧王同埋先知咧喺後面嘅後文裏面咧，其實咧就係咧神嘅審判計劃啦，要將嗰啲壞嘅人咧全部剷除。咁所以咧原來咧我哋會見到咧神咧喺後面係真係仍然做緊嘢神唔係咧冇做嘢㗎，神係咧要繼續以利亞佢咧未完成嘅事情要佢。咁所以咧我哋見到神回應以利亞嗰種嘅失望亦都話俾佢聽，喂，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㗎，仲有7000個人佢哋未拜巴力㗎，你唔係孤單一個人嘅。好明顯啦，你見到有天使陪伴佢，就知道其實佢唔係孤單一人啦。咁所以咧我哋會睇翻整個故事嘅時候，我哋發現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再提醒我哋我哋咧睇嘢唔好真係只係睇表面。我哋可能好孤單好失意但係我哋睇唔到神背後其實可能仍然有佢自己嘅心意，有我哋未完成嘅任務咧。盼望咧我哋都能夠咧係經歷呢啲嘅所謂低潮或者軟弱嘅時候咧，我哋都能夠學習點樣能夠陪伴我哋身邊呢啲人咧？唔係説話，可能係啲好實際嘅需要，甚至乎咧，我哋咧要幫助別人或者我哋自己都要學習去睇，其實事件嘅背後會唔會有更深層嘅意義？神有未完成嘅計劃同埋安排喺後面咧。盼望咧呢個嘅經文咧能夠幫助我哋咧繼續咁樣思考啦。我哋最後有幾個嘅問題咧，希望同大家一齊嚟到去諗㗎。咁咧就第一條問題就係話喺基督徒嘅生命裏面呢個咧山頂決戰呢個嘅經驗之後咧有好多時我哋失落過會沮喪㗎喎，即係咧我睇唔到應該有預期嘅效果，我哋會點樣應對咧？我哋可以咧藉呢條問題諗翻起我哋有冇類似嘅經歷，或者我哋咧過去經歷咗，我哋又點樣爬翻起身咧？咁樣第二條問題就係話，當我哋經歷呢啲低潮嘅時候咧，係神塑造我哋嘅時候，或者我哋
可以分享下究竟神點塑造我哋呢？甚至乎我哋而家可能正經歷呢啲低潮嘅時候，我哋都去諗下神想點樣塑造我哋呢？而第三條問題就係、神係信實嘅，佢永遠唔會離開我哋嘅，亦都咧鼓勵我哋繼續振作嘅。咁我哋點樣可以體驗神嘅供應同埋指引呢？盼望呢啲問題都能夠成為咧我哋去反思嘅一個嘅好嘅資源啦。我哋咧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下個星期咧再同大家嚟分享啦。